因為其實齊齊葡咧，即係宣揚葡語國家嘅產品啦。咁因為我哋都係做葡語國家嘅產品，咁可以即係大力推動到我哋產品之餘，亦都將葡語國家嘅產品可以帶入每一個地區，去等多啲人認識葡語國家嘅產品咯。可以對於我哋嘅銷售額啦，或者業務嘅推廣咧，都係有好大嘅作用。已經已經賣晒㗎啦，我預期已經超出咗目標嘅3倍㗎啦，咁所以變咗好開心咯，即係大家都好認可咯。推廣我哋廠嘅產品，呢個係其一。其二咧，亦都推廣澳門嘅，唔淨係賭博，唔係淨係娛樂，都有好飲嘅咖啡，有好食嘅葡國餅啊、葡國酒啊，好多嘢都有。咁走出去係推廣澳門一個好嘅方法嚟。每一次活動揀個位置都真係都好好啊！真係可以令到我哋深入到去唔同嘅社區啊，同埋唔同嘅即係好市民去推廣我哋嘅產品。最近政府都推動本地消費咁樣嘅嘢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唔單止可以就係方便到市民認識到葡國嘅文化，同埋亦都可以促進到本地嘅消費咯。Yes, I think it's a great idea. To be in this neighborhood and having all these Portuguese speaking countries kind of products from wine, from foods, I think is great to for the people that are living in these neighborhoods that they can have a taste of this. 有好多啲遊客咧都過嚟嗰邊啊，都淨係生意都比較會好啲啊，起碼都都有1/3啦。買完之後，佢又抽獎券，但佢仲可以抽埋同附近商家現金券，就我覺得真係幾好啊！即係啲嘢平啦。我覺得比內地相比呢，很有特色呀，而且很有葡國的特色。他賣的這些東西啊、產品啊，在內地都是看不到的東西。